我係一名遊樂園餐廳裏面嘅員工。呢一日我遇到嘅一對夫婦令我終生難忘。我哋想要一份兒童餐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哋餐廳規定淨係得未夠9歲嘅小朋友先可以點兒童餐。如果你有朋友要帶小朋友過嚟，或者可以到時再落單都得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其實今日係我哋個女嘅1歲生日。我哋喺佢出世嘅時候話過要一家人去迪士尼過生日，但係佢未夠1歲就離開咗我哋。今次嚟呢度算係同個女告別，我俾全價叫兒童餐，咁得唔得啊？我明白啦。隨後我同攞住 BB 凳嘅同事一齊送上寫住生日快樂嘅兒童餐同埋幾個氣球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等咁耐。呢份係你哋嘅兒童餐， BB 凳擺喺爸爸同媽媽中間得唔得啊？多謝你哋啊。過咗幾日，我收到嗰對夫婦寫嘅感謝信，多謝我令佢哋終於可以完成同個女一齊過生日嘅心願。每條規矩都有佢哋嘅意義，但係規矩永遠比唔上一個設身處地嘅關懷，一個窩心嘅舉動。